佢哋班友都沙塵白霍，搞到我係呢度嘅主人翁，佢仲話要報。嗱，你第日如果係紮咗，都唔好學埋啲沙塵白霍嘢啊！呢啲咁嘅女仔啊，實沙塵兼白霍啦，唔怪得你唔中意啦。啊，你啊時時都話揾個樸實嘅女仔，咁我都話依我咁嘅辦法啦。嗱，你啊扮個窮工人，走去我阿叔嗰間沙廠度，咁啊物色個女工。咁如果佢唔嫌你窮咯，咁啊即係唔沙塵唔白霍唔仰慕虛榮啦。嗱，聽日試下啦。我唔睬你啦。點解啊？梗係啦，你係公子哥兒啊嘛，你梗係恃住你爸爸大把錢，唔係游手好閒就白霍沙塵。我同你行嚟做咩啫？沙塵白霍正式短命種。唉，咪咁話你啫。何劍明嗰個側頭仔咧，都算得沙塵白霍啦。若果佢今日唔嚟又真係揾勻都冇咁靚，唔係白霍沙塵。三姐，師傅啊，師傅啊，呀，劉黃標佢哋嗰班人見親我哋啲孫仔就打，咁咧係話我哋沙塵白霍，好幫民田嚟到維持治安喎。早都知道。你都唔怕笑到我腳嘅抽筋，你兩條手仔都算得白霍沙塵，雖知界仲講白霍沙塵，忍你好。嚟就俾啲厲害你睇下，等你知道下我二郎神嘅手段。敲你咩好啊？沙塵白霍，並無振作嚇，人哋貪你啲錢啫喎，你又要落，我找佢幫佢頭殼。老實，如果學你阿超咁識咩啊？一味沙塵白霍，如果你教到佢咁啊係嘅，都督你英雄蓋世，而且仲夠晒白霍沙塵添噃。喂，咪住，你咪沙塵白霍嘅，睇住字白霍沙塵，你梗係身痕都未定咯。真係睇唔出你咁沙塵白霍噃，本少爺一定要搶你翻去做偏房。詹神呢個人沙塵白霍，我都好憎。咁楊立偉咧？呢個嘢啊，出咗名尖酸刻薄、沙塵白霍㗎。休息一陣食下煙。好過你沙塵白霍嘅飛仔就死剩棚嘅牙咧。你睇下佢呀，話你沙塵白霍，狗屁！哎呀，仲衰啊！黐住咗幾個前係沙塵白霍。咁係啊，佢哋係衰得滯嘅沙塵白霍。係咧，你叫咩名啊？好啦，小馬，頭先個衰仔沙塵白霍好似鬼炮尾咁認晒出嚟。呢次你怪之得你咁沙塵白霍咧。唔好講佢啦，呢個人又沙塵又白霍。阿黃姐啊！又位住嚟到認界勢，白霍沙塵，快啲多謝姑姐教導。多謝姑姐。咩叫做沙塵白霍啊？你哋成班土，我就以為啲有錢仔到底都係恃財傲物，沙塵白霍嘅多，點都係唔似我哋啲窮鬼噶啦。隔離有個多口公，生來成個短命種，沙塵白霍兼大懵，我哋當你係芫茜葱。